首先，大家可以喺兆康站轉輕鐵到青雲站，落車之後就過對面，前往青山寺嘅方向直行，一直沿住單車徑直行15分鐘。大家需要行一段路程先可以到行山嘅入口㗎，而到達青山寺唔遠呢，大約30分鐘。沿途會經過 Ivy 學院，喺興財街過馬路，再轉右直行。轉右直行大約5分鐘呢，就會見到嗰個寺廟㗎啦。呢個係嗰個禪院青山寺廟，青雲觀。轉左就會見到呢一個位置，就係今日行山嘅起步點。而喺呢個入口位呢，都會見到青山佛教學校嘅。呢條路線相對都比較偏冷門。一開始係平路為先，而沿途呢都係一啲住宅區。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去行呢一條屯門青山嘅行山路線，全程呢大約2小時，輕鬆登上呢個香港嘅3尖牙。山頂呢仲可以欣賞到屯門嘅美景，同埋大家只要跟住呢一條路線之後，沿途折返青雲站，全程大約長4.8公里，全程都係小斜坡。其實都攰喎，好似跑緊步咁。45度傾斜率，個傾斜率睇唔到，睇片睇唔到，但真係好斜啊！呢度係咪可以念佛嗰啲啊？呢個位就係個亭嘅歷史介紹，沿途都有好多神明可以拜下。見到呢個花好靚，呢個咩花？呢個係話開段係大斜路，係超級大斜路，跟住之後就無盡無盡嘅天梯，即係咁樓梯級啊，好攰啊！而家都唔知1/3有冇，勁傾斜。呢度係會落翻去咯。開始落翻。而去青山寺就呢度，都唔係上青山頂啊。係啊，一個鐘係去喺山景村，去青山村，再去青山寺，先係1個鐘咋。我哋而家喺呢度啊，喺嗰個青山徑咋。而家係去青山寺咋，同你講，都唔係青山，有小平路。上到嗰個頂，好遠喎！突然間嚟到斜路嘅盡頭，開始上樓梯，係無窮無盡㗎。呢個上樓梯係青山寺啫，錯咗，係繼續上。喺度打張卡算啦，跟住點知原來 It's just a start。哇，好攰啊！都上到好高，其實。因為 keep 住係斜路，我哋為艱險難行，請佩戴咩裝備？全程都係呢啲樓梯行到底，行半個鐘。黐線啊！呢條路係無窮無窮，我哋行咗半個鐘，唔知點解1/4字。個燈塔唔係啊，呢個電纜，而家先1/3咋。其實全程都冇咩風景好介紹嘅，就係不停上樓梯。Here 落翻嚟啦！未上到頂。咩啊？上到啦，上咗2/4啊！睇下回程啦。做多啲鍛鍊，我哋下季再挑戰呢個。嗰陣咧有隻狗咧係咁跟住我哋咯，跟住佢係咁回望喺度等我哋咯，好搞笑。跟住死都唔肯走，跟住我哋行邊佢就行邊咯。跟住你睇下佢係咁喺度等緊我哋啊！佢由山頭去行到山腳，一直跟住我哋啊！當日唔太舒服，所以咧就冇行到山頂，就直接沿途折返啦。下次會再嚟挑戰㗎。